Hello，歡迎收睇阿床塔羅。今日嘅大眾占卜主題呢，就係感情相關嘅，就係對方忽冷忽熱嘅真正原因究竟係啲乜嘢呢？咁我哋而家台面呢，係會有三盒嘅牌卡俾大家揀啦。左邊呢一個第一組，中間有隻雀仔嘅第二組，然後呢，呢一個有隻獅子嘅係第三組。揀好咗你心目中嘅塔羅牌，跟住之後跳到後邊去收聽占卜結果就可以啦。Hello 啊，第一組嘅朋友仔，你哋好啊！咁呢，今次嘅主題呢，會問得稍為 detail 少少啦。咁第一我哋會去睇下究竟聽呢組嘅朋友仔比較大機率會係乜嘢嘅感情狀況啦。第二樣嘢咁樣，一個人忽冷忽熱，有時候我哋嘅角度去睇，有我哋嘅諗法啦。咁但係真正嘅原因呢，就基本上對方先至會知道係咩原因咁樣嘅。咁所以我哋會分兩個層面去睇。第一就係喺你嘅角度入邊，你覺得佢點解會忽冷忽熱？第二個角度呢，我哋就會去分析下就係真正嘅忽冷忽熱嘅原因究竟係啲乜嘢。好啦，咁先睇下第一組嘅朋友仔，你哋有機會嘅感情狀況呢，就包括係呢張 Kisses 嘅牌同埋呢個 Heartbroken 嘅牌啦。咁所以分手斷聯嘅朋友係有嘅。咁然後另外就係感覺上似係暗戀關係或者曖昧關係嘅狀況係都有存在嘅，咁所以會有兩個群組會係大啲機會揀到第一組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第二個部分咧會睇下究竟你覺得對方點解會突然間啲態度會轉變嘅咧？咁咧就包括有呢一個權杖國王逆位啦、世界牌逆位啦、寶劍五啦、權杖七啦，再加呢一個嘅節制牌。第一，我覺得你咧會認為而家忽冷忽熱嘅狀態咧係可以調整到嘅，即係你認為係可以透過平靜咁樣去溝通、和諧咁樣溝通咧，大家係可以嗰個相處上嗰個熱度咧係可以維持到嘅。咁會講嘅有機會係你覺得對方係一個比較硬頸啲嘅人啦，或者都係有返啲脾氣嘅人啦，係啦。咁然後另一個狀況呢，就係會知道喺你眼中，你覺得對方好似有一個防護機制係着咗啊，即係呢。因為可能唔想煩，或者就係唔想嘈，所以咧對方就係寧願就係即係都係拉遠翻距離啦，保障翻雙方先咁樣，即係我哋都唔好亂嗌交啦，而係即係先冷靜，跟住大家都冷靜咗啦，跟住之後先再睇下需唔需要揾機會溝通啦咁樣。你會係咁樣去諗對方嘅行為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度比較強啲嘅能量會喺分手斷聯嘅人啊，即係你哋可能係可能間唔時都係嗌交嗰啲嚟㗎啦，但係又唔係話炒好大鑊嘅，不過可能對方又好似有少少脾氣啦，跟住之後可能講完電話 cut 線或者 WhatsApp 講完啲説話，跟住之後又冇聯絡咧，咁呢個狀態咧應該係反反覆覆咁樣發生㗎噃。咁但係你嘅角度，你就係會覺得每次都係咁㗎啦，咁佢發脾氣咯，咁停下先咯，跟住之後再揾機會去傾翻好就冇事㗎啦咁樣，即係你會覺得對方忽冷忽熱嘅原因係咁樣啦。咁如果你話你係曖昧嘅群組或者暗戀嘅群組咧，你會覺得對方好有自己嘅意思嘅，尤其是如果對方係男士嘅話，咁如果對方係女士嘅話咧，可能俾你嘅感覺咧，你會覺得就係佢唔中意煩嘅，
係啦，即係如果大家嘅氣氛唔係好好，佢就寧願唔講嘢㗎啦，咁樣。咁但係都係 again 喺你嘅角度嚟睇，你覺得而家呢一個嘅狀態係可以透過一啲良性嘅溝通係去解決嘅，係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去到戲肉啦，就要睇啦，真正忽冷忽熱嘅原因係咩咧？我哋見到有錢幣女王啦，權杖8啦，跟住之後聖杯5逆位啦，魔術師逆位啦，再加戀人逆位啦。嗱，我覺得呢組朋友仔可能會有啲地雷級嘅信息啦，有都頗大機率啊，因為啲牌實在係Do Re Mi 3張都出咗嚟啊，再加埋個底牌係呢一個嘅聖杯7啦。我諗你可能要觀察下你心目中嗰個對象咧，其實佢係咪有另一段關係喺度嘅咧？因為第一呢度2張牌都已經暗示咗你哋嘅關係入邊係有啲大話喺入邊嘅，有啲唔誠實嘅溝通係喺入邊嘅。咁你見到嘅可能係面嗰陣咯。咁然後如果你話我本身都知道咧，其實可能已經有個老婆喺度噶啦，佢又或者就係佢係一個穩定嘅另一半喺度噶啦，即係 no matter 佢性別係乜嘢啦，總之佢係有一個穩定嘅另一半喺度嘅。咁你哋係會因為呢件事咧，其實係嘈過好多次噶啦。咁如果你好想去控制個局面，而對方又係真係咁樣嘅 situation 啦，又或者就係本身你喺關係入邊咧，你係比較希望對方係會聽你講嘢嘅，但係對方冇聽到你講嘢嘅時候咧，你會好容易撩翻以前嘅事去同對方講啊，你上次又係咁啊，今次你又係咁樣啊，即係呢啲咁樣咯，即係好似嗰啲揭廁所板嗰啲問題咁樣，即係好似間唔時都真係會發生，但係你又好唔中意佢有呢個習慣，或者好唔中意佢有呢個行為，咁所以你又忍唔住口，又會出聲。但係當對方咧覺得你成日都要控制佢做呢樣做嗰樣嘅時候咧，佢係會想要有一個嘅喘息嘅空間啊。即係佢想要就係可唔可以係舒服自在地相處啊咁樣咯。所以如果呢一組咧講緊你會好容易係，即係我又唔係講話有脾氣係唔好嘅，即係有脾氣其實係話俾你聽外在環境啦，有一啲嘢你係覺得唔舒服嘅，令到你都反映咗其實內在有一啲嘅信念同埋現實發生嘅嘢咧係相反嘅，所以你先會有啲脾氣仔出現咗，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講話喺你哋相處入邊咧，如果係真係經常性有呢個狀況發生咧，你就要問自己點解會想要繼續呢段關係喎，同埋要諗下。繼續呢段關係，即係你覺得非呢個人不可啦，你繼續呢段關係，而呢啲狀況又會持續發生嘅話，其實你 OK 唔 OK 咧？咁樣，因為如果咧你係覺得唔 OK 咧，其實時不時你就會俾呢一個嘅狀態咧，類似嘅狀態啦，即係你控制唔到嘅狀態咧，就會好喐到你嘅情緒喎，咁咯。咁所以呢組嘅朋友仔，我覺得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嘅話，可以考慮揾阿松去做私人嘅占卜咁樣，咁啊會 recommend detail 啲去查呢一個嘅問題啦。即係例如就係問下呢一個人，即係究竟佢對你哋個關係發展嘅期望係乜嘢啊？同你自己心目中嘅期望係咪一致啊？咁樣咯，又或者聽下對方嘅心底話係咩啊？咁樣咯，咁。真係唔排除對方係有另外一個嘅選擇啊，又或者佢自己覺得佢係有好多選擇咯。
咁所以即係尤其是可能你哋係曖昧或者你哋係 dating apps 識嘅，見都係見得嗰幾次嘅啫。咁你更加要去留意下，即係對方什麼時候會突然間冷落嚟咁樣，其實你可能會觀察到個 pattern 出嚟嘅。然後你大概可能都會估到係咩狀況咁樣咯，因為好多時處於呢一類型嘅局面咧嘅 case 咧，你比我你自己嘅內在係應該比我問牌係更清楚知道個答案嘅，只不過個答案未必係你想知嘅答案，咁所以我哋就會隻眼開隻眼閉咁樣去自己咯，因為自己嘅時候個關係先可以繼續落去。而對我哋嚟講，可能就係人唔係好中意改變嘅，你就係會覺得咁樣係 stay 喺一個自己最舒服嘅狀態、最安全嘅狀態啊。咁但係其實你潛意識係咪唔知呢？你嘅潛意識應該係知道發生咩事嘅，就係咁咯。咁祝福第一組嘅朋友仔啦。如果你想收到最 update 嘅資訊，記得訂閱阿松塔羅嘅 YouTube 頻道啦。跟住之後撳埋個鐘仔咧，你就會睇到最新嘅消息㗎啦。咁然後讚好我嘅影片，支持我嘅製作啦。然後又可以下低留言講下你想要嘅大眾占卜主題啦。咁再次祝福第一組嘅朋友仔，我哋有緣嘅話就左上角嘅 IG 或者係 YouTube 再見啦，拜拜。Hello， 第二組嘅朋友仔，你哋好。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呢，就係問下你心目中嘅對象忽冷忽熱嘅真正原因究竟係啲乜嘢呢？咁我哋呢會分3個部分呢去分析呢個狀況嘅。第一，我哋會去睇下你同呢一個嘅對象啦，究竟會係處於一個點樣樣嘅感情狀況啦。咁然後第二部分呢，講緊忽冷忽熱，我哋自己本人點樣睇呢一種嘅行為，同埋對方心目中真實嘅原因呢，可以係好大出入嘅。咁所以呢，我哋會喺第二部分呢睇下喺你嘅角度，你覺得對方做乜嘢個態度會變嚟變去嘅。咁然後第3部分呢，我哋先會睇呢一個事情嘅核心啦，就係佢真正忽冷忽熱嘅原因係啲乜嘢咁樣。咁咧講下咧呢一組嘅朋友仔，你哋比較大機率咧會係乜嘢嘅感情狀況啦？我會講嘅係一個轉折期咯。no matter 呢一個嘅船呢張牌同埋蝴蝶呢張牌咧，都係一個變動嘅時期啊。咁但係如果你講話船嘅話咧，就可以係講緊係即係可能分手，跟住之後就 move on 啦咁樣。即係嗰啲要復合唔復合之間咁樣嗰種嘅狀況係會有啦。咁但係同時間都可以講嘅就係由 A 呢個階段去到 B 呢個階段咁樣，咁咪有少少似塔羅入邊嘅寶劍六嘅能量啦。咁如果蝴蝶嘅話咧，就會係正面少少嘅，即係可能對方同你都係各自喺度處理緊內在嘅問題啦。咁即係所謂嘅問題其實都係靈魂嚟到呢個地方要學習嘅嘢嚟㗎啦，而呢一樣嘢係不停喺度進化咁樣，即係好似 Pokemon 咁樣，沒完沒了，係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咁樣啦。咁都有指嘅就係你哋嘅關係其實係成長中啦，咁可能去到一個樽頸嘅位置，咁所以對方就有機會因為咁咧，即係你知我哋改變嘅時候就好似由小朋友變做青少年嘅時候。又或者女士們嘅更年期咧，可能你都會覺得好唔舒服噶嘛。咁所以呢啲位置就係對方可能因為一啲嘅變動啦，而變得個態度係忽冷忽熱嘅原因啦。咁樣好啦，咁我哋睇下第二個部分咧。第二個部分咧就會係喺你嘅角度啦，你覺得對方點解要忽冷忽熱咁樣？咁我哋見到有聖杯3啦、惡魔牌逆位啦，跟住之後太陽牌啦，跟住之後就權杖3逆位，再加塔牌。好搞笑喎！其實你哋有啲牌係重複嘅喎，
即係包括呢個惡魔牌啦，再加太陽牌，其實個位置 exactly 係一樣。咁如果認識阿松嘅朋友仔，都會知道我其中一種即係叫做係解牌嘅特色咧，就係、我係中意睇唔同嘅畫面，講唔同嘅嘢嘅塔羅師嚟嘅。咁所以大家 open mind 咁樣去聽一啲唔係完完全全跟牌意嘅解法就可以㗎啦。咁咧如果你講話你覺得對方點解會忽冷忽熱啊？部分嘅你哋其實覺得對方好似未玩夠咁樣嘅喎，即係可能對方係俾喺你嘅角度嚟睇啦，可能係一個相對嚟講未去到好似你咁成熟嘅人啦。然後我可能係抵唔住誘惑嘅人啦，又或者就係我當啦，如果你哋下一個階段係穩定交往，甚或就係同居啊，生唔生小朋友啊，跟住要唔要結婚啊？如果去到呢啲階段嘅話咧，咁你覺得對方係未 ready 嘅咁樣，咁所以咧，係啊，你會覺得對方只係想同你表面上維持一個嘅輕鬆互動相處嘅狀況咯。即係如果要好有責任地去承擔你哋嗰個關係嘅話咧，你會覺得呢一個人可能未 ready， 而正正係因為呢一個嘅原因咧，對方好似就忽冷忽熱咁樣。但係我覺得咧，你哋呢度咧。所以不過有張塔牌喺度，有機會啦。不過我覺得好少部分嘅你哋咧係會用鬧交係去處理呢個問題嘅，即係應該咧，你哋大部分時間都係相處輕鬆嘅。但係可能一講到就係我哋個關係要唔要繼續落去啊？咁或者就係我哋要唔要個關係係邁進一個新嘅階段啊？一去到呢啲主題咧，就會有啲陣痛咁樣嘅感覺咯，又或者就係有一啲就係對方唔係好想入嗰個狀態嘅情況係發生嘅咁樣。咁所以因為呢度都有啲咩 closer issue 啊 moving on 啊，好睇咩狀況啦。我覺得都有機會就係如果你哋係前期啲嘅，即係真係暗戀關係啊或者曖昧關係，咁可能你問嗰個對象咧，之前係仲有一段關係係埋緊尾嘅。咁呢個你可能就會幫佢揾 excuse 咯，因為我覺得感覺上咧，呢一組嘅朋友仔對比起第一組咧，你哋點樣睇呢個事情咧？即係點樣睇對方忽冷忽熱呢一個嘅行為咧，係稍為放鬆少少嘅，你哋嗰個狀態係啦，冇第一組咁 intense 嘅個能量。咁咧我哋睇下咧，對方真正忽冷忽熱嘅原因係咩咧？咁我哋見到有太陽牌啦、錢幣5啦、權杖8啦，又嚟多張8號牌，呢個係力量牌啦，再加錢幣10逆位，個底牌係惡魔牌逆位。真正嘅原因啊，其實我覺得呢個人咧唔係冇答案嘅喎，即係其實佢係實際層面嘅嘢咯，所以我真唔排除呢組朋友仔可能已經要推進到就係要確定關係啊、結婚生仔啊呢啲比較重大啲嘅決定，而呢啲嘢係 involve 一啲嘅實際嘅。即係錢銀你夠唔夠啊？資源你有冇啊？個心係咪 ready 啊？咁樣資源嘅層面會居多嘅咁樣，咁但係對方係咪冇咧？或者冇解決辦法咧？對方係應該有解決辦法嘅，但係佢好似會覺得，即係如果可以唔使理就唔理住啦，又或者就係，好慘啊，淨係得我一個要去處理呢個問題。咁如果即係你要睇翻係咩狀況啦？我呢度又冇即係今次嘅大眾占卜冇話幫大家問呢一個嘅建議。咁如果你會發覺就係唔成日都係對方都係好出力去為呢個關係去推進嘅話，咁可能你都要俾多少少 backup 咁樣咯。係啦，有少部分甚或一半嘅朋友仔，我覺得你係需要咁樣做嘅。咁係獅子座嘅能量好強啦，所以我會覺得就係你哋嗰個關係可唔可以即係公開啦，
我覺得都係一個重點嚟嘅，即係對方可能會覺得，如果我要俾一個嘅承諾你，我就希望你係風風光光咁樣嫁過嚟，或者就係我要風風光光咁樣娶你咁樣，即係可能佢個心係會咁樣諗嘅，所以我唔排除你嘅對象咧係會講嗰啲叫派頭嗰啲人，即係會就係即係會冇有冇啲好嘅架勢啊咁樣，即係大家一齊咗之後，就俾身邊嘅人睇到就係你哋兩個都容光煥發啊咁樣，即係佢可能會比較重視呢層面嘅嘢啦。咁再另外一個嘅群組咧，可能就係即係對方真係會係未輕鬆夠咯。即係你知，如果有時候有承諾，你就冇咁輕鬆啦嘛。即係好似就係你 staycation 咁樣租一兩晚嘅地方，同埋你真係簽生死約，跟住之後走去租一個單位，邊一個舒服啲啊？咁 of course，梗係就係酒店嗰個舒服啲啦，因為可有可無啊嘛。你要嗰陣咪 pay 咯，唔要嗰陣咪唔 pay 咯。但係如果你係租一個單位嘅時候，你係要簽合約噶嘛，咁你違約係要賠錢嘅咁樣咯。咁所以對方嘅角度，即係如果用一個有承諾嘅關係嚟講嘅話，我覺得佢可能未 ready 走入呢個階段嘅。但係對方係對你係有好大嘅熱情，而你哋嘅相處咧，我覺得係開心愉快嘅。咁但係一講到一啲好實際嘅層面咧，可能就大家唔係真係100% 對嘴啊。即係可能會講嘅就係呢一組嘅聽眾朋友咧，係心急過對方嘅。即係如果講緊個關係要邁進一步嘅話，咁所以如果對方尤其是如果好典型嘅亞洲社會啦，因為呢度應該唔會有英文嘅人聽我講嘢㗎啦，係咪？咁我會覺得亞洲嘅社會嚟講，傳統都係好似男人啦，係要負比較多啲嘅經濟責任嘅。If 你嘅對象係一位男士嘅話咧，咁可能佢會係一個傳統啲嘅類型嘅對象咯，即係講緊都係嗰句就係要 make sure 第時你哋嘅生活係好，佢先會願意俾承諾咯。但係如果你話即係佢自己都好唔掂啊，咁即係佢經濟狀況都好唔掂，咁然後你又即係佢又可能未必會想你包起佢嗰啲咯。如果你有能力嘅話，咁係啊，所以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就應該實際層面係多啲嘅。但係我睇到嘅係你哋互相喜歡嘅，咁對方忽冷忽熱嘅原因就係一啲實際嘅狀況咯。咁呢個就唔係占卜層面可以解決到嘅嘢啦，而係一啲叫做if 你相信呢個吸引力法則咯。即係你點樣去顯化一個更加好嘅財務嘅狀況，或者實際嘅條件點樣可以推進你哋個關係，我覺得已經係另外一啲層面嘅嘢。咁呢一個咧if 你係相信催眠嘅話咧，都可以揾阿松去做一個嘅催眠嘅療愈服務咁樣咯。係啊，因為呢個係潛意識層面嘅嘢嚟㗎啦。就係咁啦，咁左上角會係我嘅 IG tarotmochi.hk。如果你有需要做私人嘅占卜或者係預約畫班又好，催眠治療都好啦，咁都可以嚟揾阿松嘅。咁然後咧記得訂閱阿松塔羅嘅 YouTube 頻道啦，撳埋側邊嗰個鐘仔咧，咁你就可以收到最新嘅消息啦。讚好我嘅影片，支持我嘅製作啦，十分之需要大家嘅支持。咁然後下低可以留言講下你哋嘅感情嘅狀況啦，又或者咧就係 suggest 一啲嘅大眾占卜主題嘅。咁我哋下次大眾占卜或者係 IG 再見啦，拜拜。Hello， 第三組嘅朋友仔，你哋好。今日嘅大眾占卜主題咧，就係睇下你心目中嘅對象忽冷忽熱嘅原因係啲乜嘢啦。咁我哋會分3個部分咧去講解嘅。第一個部分咧就係睇下大部分聽呢一組嘅朋友仔咧，究竟你哋嗰個關係嗰個狀況會係點啦。第二樣嘢咧，我哋就會去睇下因為呢啲態度嘅 case 咧。我哋本人點樣去睇對方會有咁樣嘅行為，同埋
對方有呢個行為真正嘅原因咧，可以係有好大嘅出入嘅。咁所以咧，我哋會分另外兩個層面去睇。第一就係喺你嘅角度，究竟點解呢個人個態度會成日180度變嘅咧？咁然後再嚟嘅就係今次嘅主題啦，就係佢忽冷忽熱嘅真正原因係啲乜嘢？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首先睇下你哋嗰個關係狀況。嗱，有部分嘅朋友仔咧，可能係仲未一齊嘅，又或者咧，就算喺關係入邊嘅話咧，其實對方心入邊應該都有好多啲唔肯定啊，唔係好覺得有安全感啊嘅狀況，即係但係講緊佢冇安全感咧，其實可以係完全唔關你事嘅，係啦，即係佢硬係覺得你係會有其他追求者咁樣，咁啊 of course 你都可以有其他追求者啦，但係你可以唔理佢哋噶嘛，咁但係佢嘅話，佢就會覺得就係一個嘅威脅咁樣咯。咁然後另外一種嘅 case 咧，就會係你哋嘅關係踏入緊一個新階段啦。咁呢個同第二組係有啲似嘅。咁啊，甚至我覺得呢組有啲好似係分過手嘅狀況，或者就係而家係分手斷聯嘅 situation 係會多啲嘅。好，咁我哋睇下啦，你覺得究竟對方點解忽冷忽熱嘅4張牌卡？呢一個權杖2逆位啦，跟住之後錢幣7、聖杯6、呢個寶劍3，係啦。所以就係話有機會真係分手斷聯嘅 case 係有啦。咁啊，而家其實大家都好似唔係好清晰對方嗰個現況係點樣啦。咁啊，所以可能會有啲估嚟估去嘅狀態嘅。咁啊，你嘅話其實好掛住即係之前同對方相處得好和諧嘅日子啦。但係咧，好似有一種係開花結果唔知要等到幾時嘅感覺啊。係啊，你哋呢組，所以其實講緊嘅就係唔單單係對方覺得冇安全感，或者係對呢個關係冇信心啊，你都會有呢個狀況嘅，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組嘅朋友仔嗰個內在信念咧，要有一定嘅調整咧，先至可以強化到你哋嗰段關係，係啦，又或者強化到你愛情方面嘅即係破關嗰個嘅能力咁樣咯。咁啊，對方啊，係啊，呢組真係分手斷聯多啲啊。對方其實佢真正忽冷忽熱嘅原因，嗱，如果你哋係分手斷聯咧，而且係你話分手嘅話咧，而當時你出手係好狠嘅話咧，其實你應該都知道個原因係乜嘢嘅，即係對方真係唔係你想要嘅人啦，而你心目中係有一個理想嘅伴侶嘅模樣啦，咁但係你知道對方 match 唔到嘅，係啦，只不過可能如果你話而家翻轉頭睇呢件事嘅話，我諗你知道對方係好喜歡你咯，係啊，但係之前可能有啲説話上嘅傷害，唔係話翻轉頭就可以翻轉頭啊！即係如果真係講咗啲好 firm 好都幾 mean 嘅説話嘅話咧，就覆水難收嘅狀況係有嘅。咁對方會覺得，我覺得對方咧其實係祝福你嘅，係啦。即係如果真係係我而家講嘅例子啦，咁啊當然大眾之杯有好多唔同嘅 situation 啦。咁我而家 feel 到嘅能量就係你同對方講過分開啦，咁跟住之後對方會覺得係嘅，你都真係值得更加好嘅。咁我覺得佢可能會想就係 keep 住同你做普通朋友咯，咁樣即係唔係話因為唔愛你啊，而係其實佢自己都灰咗啊。如果講緊要係再重新開始，要好大嘅勇氣，而somehow佢自己都好似唔係睇重
唔係覺得自己好有能力可以翻盤啊。咁如果要係再次重啟你哋段關係嘅話咧，佢冇把握咯，我好直接講。係啊，而且我又覺得佢又唔想再承擔多次好唔開心同失望嘅情緒，咁啊同樣佢都更加唔希望見到你唔開心，咁所以就可能會拉遠返個距離，都係做朋友就算啦咁樣。係啊，所以會講嘅就係喺對方嘅角度，佢覺得反正就算啊 end up 你哋係一齊，你哋嗰個關係都未必係啲擺得喺台面嘅關係，都唔係啲可以好風風光光地係公開嘅關係嘅話，咁既然都好似係注定係一個唔係咁好嘅劇咯。即係我當你哋嘅關係係一套劇集啦，即係本身你哋都好似係悲劇底嘅話，咁就不如唔好開始演呢出戲啦。係啊，對方會咁樣諗咯。所以我覺得呢組會比較複雜啲啦，因為應該係之前係有一個比較鉗啲嘅故事係有發生過嘅。即係你哋好大機率係已經一齊咗㗎啦，不過又分開咗，但係又唔知道要唔要復合。咁對方又唔係唔喜歡你，所以可能間唔時又對你好 nice 咁樣。咁嗱，調翻轉啊，頭先我講嘅角色可以係完全係180度 swap 咁樣㗎。咁所以我覺得呢組係對比起另外嗰兩組係真係有需要去做私人占卜嘅，因為咧。如果係嘅話，你哋我會 suggest 用 free flow 嘅占卜，用5題嚟去詳細啲去了解你哋嗰個局勢係點樣啦。即係例如就係對方對你哋嗰個關係嗰個發展嘅期望係啲乜嘢啊？然後你哋實際嗰個狀況，如果數落去 around 可能3個月至半年，你哋個發展又會點樣啊？對方嘅心底話係啲乜嘢啊？你哋點樣可以修補呢段關係啊？我覺得呢一類型嘅題目咧，即係 no matter 你係揾我占卜定係揾其他老師幫你係占卜嘅話，都可以問呢一啲嘅主題，去幫自己去了解對方同埋你哋嗰個關係更加多咯。咁樣少少攰咯，我覺得你哋嗰個排組嗰個狀態會我會有個提示，就係問下自己點解當初會分開。即係你哋分開嘅原因，其實一定係同內在唔多唔少都有拉楞㗎啦。但係你有冇睇到內在係有乜嘢嘅狀況發生，以至到會有咁樣嘅愛情課題出現？咁但係如果呢一個你真係想追課題層面嘅話，可以揾我去睇流年嘅 review 咯，因為嚟緊差唔多都6月啦。又或者如果你信得過我嘅話，就直接睇呢一個轉念改運嘅流年占卜咁樣咯。係啊，流年唔係淨係年頭年尾問嘅，因為我問嗰個 style 根本就唔係嗰樣嘢，只不過大家好中意流年運勢呢一個嘅 terms， 所以我先用咗呢個字眼咯。好，所以呢組係有課題要去處理嘅。咁啊我會建議先照顧好自己嘅心情先。會對關係都有幫助嘅，係啦。同埋如果嗰個能量係呢個 level 嘅話咧，可能你生活其他面向都會係比較係低迷嘅狀態。咁所以將個 focus 擺咗喺自己身上邊先 ，take care 咗自己先會比較重要，就係咁啦。咁係啦，謝謝大家收聽阿松塔羅嘅頻道啦，記得訂閱阿松塔羅嘅 YouTube 頻道啦，撳埋側邊嘅鐘仔咧就會收到最新嘅消息啦。讚好我嘅影片，支持我嘅製作，十分之需要大家支持啦。咁然後另一個 support 我嘅方法咧，就係順便喺下低留言講下你哋嘅關係嘅近況啦，又或者 suggest 一下一啲嘅大眾占卜主題咁樣咯。咁如果有緣嘅話，我哋就左上角嘅 IG account 嗰邊傾偈啦，又或者係喺下一個嘅 YouTube 影片嗰度見啦。好啦，拜拜。